請各位嘉賓就位，當我數到1嘅時候，請大家用力敲開酒桶嘅頂蓋。Now we will begin the Kagami Bilaki ceremonies. When I count to 1, please join together to break the leaves of the sake barrel. Are you all ready? 3, 2, 1, strike！ 恭喜，祝願東京改裝車展香港2025順利舉行。今日咧就會介紹一下咧我哋嘅展會嘅亮點。咁我哋分4個部分㗎，分別係車、人、事同埋物。咁車係我哋其中一個重點啦嚇。咁我哋會先講車㗎。卡咪有咩車睇啊？講超跑先係啦，咁今年咧我哋超跑展示區咧，我哋就會有 KTM 啦，同埋限量嘅 RUF。一入殼見到新車，睇完之後梗係試揸啦。咁如果大家有心水嘅咧，咁就可以去到代理或者廠方嘅 booth 嗰度咧，就安排試駕啦。提到啦，我哋今年嘅改裝車主題咧會係德系嘅汽車啦，咁所以我哋亦都好致力去營造德國嘅氛圍啊。咁所以我哋會提供一啲德國嘅小食啦，同埋啤酒啦，大家攞住杯啤酒睇車咧就零舍爽嘅。咁但係記住唔好酒後駕駛啊！跟住落去咧就係會比較刺激嘅體驗啦 ，e-racing、e-sport 啦。咁今年咧我哋就會同 EZ Challenger 合作嘅，咁就會為入場嘅觀眾啦，我覺得係特別係啲年青人啦，佢都好想感受下呢個飛車嘅體驗啦。咁香港嘅街頭啦、日本嘅街頭啦，選佢自己喜歡嘅 JDM， 或者就以德國汽車文化節做主題啦，展示一系列嘅德系品牌、日本頂級嘅改裝品牌 Top Secret 同埋 Cool Racing， 佢為咗大會設計2部首發嘅改裝車，安排咗2場嘅汽車音響拍賣。如果咧大家係對汽車音響係有興趣嘅話咧，不妨嚟 bid 下，睇下會唔會以一個好優惠嘅價格咧投到自己心愛嘅一啲汽車音響啊！值得一提咧就係今年咧我哋會有個汽車攝影藝術廊。咁咧就喺呢個 corner 裏面咧會見到好靚嘅即係拍攝嘅作品啦，同埋 movie 啦。咁大家睇下見。而我哋今日特別榮幸邀請到專程由日本遠道而來東京改裝車展事務局局長福井潤一先生。映画、音楽、ファッションから自動車に至るまで、香港と日本は多くの共通點を共有し。咁我哋睇一睇個 floor plan 啦。好簡單地概括地啦，今年咧雙展聯動啊，我哋會係舉行香港國際汽車博覽啦，咁佢會 occupy 2個 hall 啦，分別係 hall 3同 hall 6嘅。咁同時咧，東京改裝展香港咧就會喺 hall 8同埋 hall 10。除咗香港嘅車模之外咧，咁我哋好開心啦，都有日本 Tokyo Auto Salon 嘅 A-Class Girl 佢哋會到訪啦。另外我哋亦都會邀請咧台灣車模嘅代表咧嚟到香港嘅。咁啱唔啱口味咧？應該都 OK 嘅。咁咧就佢哋就會係我哋活動嘅 ambassador 啦。咁喺4日展期裏面咧就穿梭唔同嘅展位啦，同埋出現喺唔同嘅環節。啱展商福利係啦，咁開心係啦。咁會場限定版就必然嘅啦。咁今年東京改裝車展咧，我哋嘅會場限定咧就會同 Pop Race 去合作嘅。咁我哋主題車啦都係 Top Secret 嘅。咁大家如果對呢架車有興趣咧，就盡早去 secure 咗佢啦，因為我哋都係限量嘅。係啦，另外咧仲有個主題車咧，我哋會 crossover BBLS 啦。咁咧呢架 S2000咧會係其中一部，咁佢會係一對嘅，有另外一個咧係隱藏版，都係白色嘅拉花嘅模型車。大家有興趣就同 Andy 落訂單啦。亦都係限量啊！咁當然唔少得啦，我哋其他嘅參展商啦，佢會有佢嘅限量嘅精品發售啦。咁所以大家又係攞定個大嘅環保袋過嚟買嘢掃貨就啱㗎啦。聖誕節啦，咁跟住落去票務方面啦，係票務方面啦。咁首先最簡單啦，標準票啦。咁我哋同以往一樣啦，都係80蚊。咁80蚊咧睇晒2個展覽㗎啦。咁如果希望咧同日多次進出咧，其實加多20蚊就得㗎啦。咁多謝晒。